家覺得呢一碟甘筍西芹炒牛柳絲如何啊？個賣相呢個係營養豐富啊，又富有呢個鐵質、各種嘅微量元素、降血壓仲有利尿咁啊！大家如果想學點做嘅話呢，大家跟住落嚟睇下我點做咯喎，好簡單㗎咋。不過大家要留意我醃牛肉係嘅手法點醃，因為呢一次我係與別不同嘅，攞翻以前農家嘅醃法，現撈現煮現賣都一樣咁滑。咁啊，大家睇下我點做咯喎，去片。Hello， 大家晚上好啊！嗱，今日呢，咁多嘢，係啊，又係咁多嘢。今日呢，其實有兩個餸嘅，不過呢，我而家呢，我就只係介紹其中一個啊。咁就係乜嘢呢？就係甘筍西芹呢，就炒牛柳絲。嗱，咁呢，我就已經切好咗呢個係甘筍同埋係呢個係西芹絲㗎啦。咁因為咧要炒牛柳絲咧就有唔同嘅切法嘅。咁我呢度咧切絲，不過咧即係我理論上啦咁我就認為大家應該識切絲啦。咁我就唔使俾大家睇，唔好嘥大家時間啦。咁如果大家話喂，我都仲未識切絲喎，咁樣應該要點切啊？咁啊到期時咧我睇下第二條片，我睇下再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嗱呢度切絲咧有一個要特別要留意嘅地方嘅，就係我啲西芹係冇刨皮嘅 ，OK， 就係由得佢就咁切絲就得噶啦。咁啊佐料嗰方面咧，薑片同蒜啦，跟住然之後咧葱啦，咁啊冇其他嘢噶啦，係咁多噶啦。呢個餸唔辣㗎，雖然我好中意食辣，我都諗過到底可唔可以加辣椒落去提味咧，不過算啦，本身呢個都好惹味㗎啦，OK。嗱咁咧，我開呢個 shot 咧，我最主要咧就俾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切牛柳絲啊！嗱，首先咧，我呢個咧就自然解凍㗎啦，大家都知道我一直都係用緊急凍牛肉嘅，因為平啊嘛，167蚊同埋50蚊嘅分別又係爭3倍。咁咧嗱，我呢個自然解凍咧本身咧。我就攞翻啲血水嚟用嘅，因為呢啲係牛味嘅泉源啦。咁另外咧，我自己嗱呢個牛柳頭嚟嘅，咁咧我就去買牛柳頭。咁啊，大家見到咧，大家未見過街市即係凍肉鋪有呢啲咁嘅即係咁嘅樣嘅牛柳頭賣㗎，係咪？因為點解咧？我通常一買咧就買成條嘅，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同老闆講嗱，我想點切。咁呢度大概咧就11、2兩一嚿到，咁啊通常每一餐都係食咁上下噶啦咁啊另外咧嗱，大家唔需要擔心話呢啲急凍咧就因為佢原條出嚟咧，佢包裝好嘅，即係包裝好出嚟現切嘅，大家先能夠見到我抌咗嚿膠紙咧，咁咧佢相對地乾淨嘅，所以唔使點樣洗嘅，呢個亦都係我愛用嘅地方。咁所以咧佢出嚟嘅血水咧，大家可以用翻嘅，放心啊，冇拖過地下嘅。因為佢係原雙開，然之後原條幫我切。嗱呢個咧就大家要留意下啦。咁通常咧去到凍肉鋪咧，佢即係嗰啲牛柳啊，通常都係切咗扒噶嘛。咁但係咧，因為我買咧就一買就買一條嘅，咁所以咧就相對地乾淨，亦都可以任我點樣切就點樣切。OK 得唔得？咁啊，如果大家想學我咁樣賣咧，你就去到凍肉鋪同老闆講，你話我想買成條牛柳頭。嗱唔係好貴嘅。細條嘅牛柳頭大概200蚊到，即係4磅到嘅啫。咁如果買一個水咧比較大嘅話，頂晒籠都係300蚊。大家1個月內一定食得晒嘅咁翻到嚟咧，即刻用嗰啲就即刻解凍啦。如果係未用嗰啲咧，就擺落急凍咁其實就唔會影響得太大嘅。OK， 好啦，嗱咁我拎開啲嘢先嗱。咁咧，我而家咧就要同大家分享咧，就係點樣去開呢個牛柳頭，即係點樣去開切絲會比較好少少嘅。咁我呢一度咧，我俾少少 close up 俾大家睇啦，咁可以集中一啲嗱。咁咧，首先咧，我哋咧開嘅時候咧，就盡量橫紋啦，直紋嗱，大家見到嘅咁啊，介紹啦，我成日都講嘅呢個咧。嗱，大家睇到呢個橫紋啦，同埋呢個斜紋啦，所以咧
唔係呢個直紋啦，呢個斜紋啦。咁所以咧，通常咧佢呢個齊口切呢個位咧就一定係橫紋嘅。咁我哋切嘅時候，記住啊，大家想咧嗰啲肉咧係好，即係腍與唔腍咧，同大家嘅刀工係絕對有關係嘅。咁如果想咧嗰啲牛肉或者豬肉腍嘅話，我講過好多次啦，梗係要橫紋切啦。咁咧，我哋就要係首先咧就係要係度好咗，要嗰個牛柳絲嗰個厚度啦。嗱，而家咧我大概咧就1分半到啊，1分半到大概係幾多咧？就唔夠1 cm 啦，OK， 大概半 cm 少啲啦。嗱，咁呢個咧，因為牛柳頭咧，佢比較好切啊，亦都係我中意用嘅地方，即係急凍嚟計啊。咁如果係自己買翻嚟嘅，咁啊另外一個切法啦。但係記住啊，一定要係乜嘢咧？就係要係大家咧切嘅時候一定記住係橫紋切啊，唔好直紋切啊。如果係橫紋切咧，就會腍啲嘅。如果係直紋切嘅話咧，就冇咁腍嘅。OK， 嗱，咁而家差唔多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要睇下嗰個橫紋直紋啦。嗱，咁啊用翻嗰啲血水啊。咁咧牛柳頭佢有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好多時候咧夾雜咗一啲牛油喺度嘅，肥膏喺度嘅。嗱，雖然先頭咧我就已經係橫紋切咗，係咪？但係我哋而家要開切絲嘅時候咧，都要小心喎，都要分翻開佢到底橫紋定直紋喎。要睇清楚啲喎，因為牛肉咧就好蝦人嘅。大家如果想係嗱，我呢個睇得好清楚啦，我要攞埋嚟睇下。嗱，咁就算佢切到好短都冇辦法㗎啦，為咗要遷就佢嗰個橫紋同直紋 ，OK， 最多咧就係斜紋切。咁樣嘅話咧，我哋即係開刀嘅時候咧，切到佢比較即係順嘅話咧，橫紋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好容易咧就切到靚嘅，即係靚嘅呢個係牛柳絲出嚟㗎啦。嗱，大家見到我好短啊，冇辦法嚇，我寧願短啲，我都要係就住佢橫紋直紋咁切啊。咁啊冇出邊嗰啲切得咁靚咧，因為佢嗰啲就比較長啲啦。OK， 嗱，咁我都要睇清楚佢橫紋直紋。咁啊，大家見到我好短啊，冇辦法啦。你寧願係食落去係腍嘅滑嘅，你都唔可以令到佢咧就係出現一個直紋嘅效果。好啦，嗱，咁啊而家基本上切完啦。咁啊嗱，我而家咧今日呢個牛柳絲咧，我就係現醃現賣、現煮現賣嘅。咁啊，之前啊好多我都用呢個係梳打粉啦，但係其實咧，如果大家識醃又唔介意嘅話咧，其實唔使一定要用梳打粉都可以好滑嘅。我抹翻乾淨把刀先啊。好嗱，咁咧就簡單啲醃。咁咧牛肉咧就好多人咧就話咧唔好落鹽嚇，因為點解咧會係揦死嗰啲牛肉嘅，但係其實唔係嘅嚇。咁啊睇下你係點用嘅啫。咁我啊中意落鹽啊，點解咧？有啲照頭啊嘛，即係唔好太過滑啊嘛。嗱而家咧就佢大概11、2兩度啦，咁我俾半茶匙嘅鹽啦 ，OK。跟住然之後1茶匙嘅糖啦，跟住然之後咧胡椒碎啦，咁我用嘅黑胡椒碎啊，好多朋友問我到底係用白胡椒碎定係黑胡椒碎，通常咧炒嘢咧都係用嘅係即係黑胡椒碎嘅，就唔會用白胡椒碎嘅 ，OK。好，
嗱，跟住然之後少少嘅雞粉啦，跟住然之後咧麻油啦，咁啊麻油多與少就睇下大家嘅要求啦。跟住然之後少少酒啦，跟住然之後咧生抽啦，大概1到2茶匙啊。跟住然之後咧就生粉啦，咁啊生粉咧可以落大概1至2茶匙。嗱，咁啊基本上咧呢個料咧就足夠噶啦。咁但係咧，如果想啲牛肉更加香嘅話咧，就用呢個沙茶醬。咁我就落一茶匙左右啦。OK， 好嗱，基本上咧就落晒噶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落輕少少水，大概加20-30 ml 就夠，因為本身酒都係水嘅一種啊。嗱，現煮現賣，大家睇住咯喎。我點樣可以唔落梳打粉，令到佢滑咧？就係呢樣嘢啦。平時咧，我哋咧就係風油嘅時候先用嘅，但係而家呢個咧就係撈嘅時候，我哋就要用啦。好啦，嗱咁咧呢一個咁嘅醃法咧就係乜嘢咧？就係農家菜啊，經常會採用嘅手法嚟嘅，即係以前喺農村啦，咁啊佢哋咧通常係出田做嘢啦 ，OK， 咁就佢好少會話即係好似而家城市人咁樣好多嘢撈定啊、醃定啊嗰啲嘅，咁佢點樣可以令到佢滑咧？就係落油啦 ，OK， 好，嗱記住啊，本來咧我就同大家講就醃肉咧就牛肉因為吸水啊嘛，咁所以咧。就落多啲水，咁就每2份牛肉就落1份水。但係咧，因為我而家現煮現賣咧，佢唔夠時間吸水嘅，咁所以咧我水都要加。不過咧，大家見到好明顯我加少咗嚇，大概都係20-30 ml 到嘅啫。嗱，咁我俾大家睇下啦。嗱，而家我略略咁樣撈咧，嗱個底係咪有油同埋有水嘅？咁啊，大家又睇下我點樣撈到佢冇油又冇水咯喎，撈到佢乾晒嚇。咁呢個咧，我成日都講嘅，大家咧要撈嘅時候咧，撈得佢夠勻循嘅話咧，即係佢吸水吸得夠嘅話咧，其實咧已經係你成道菜啊、菜式啊，已經係贏咗一半噶啦，成功咗一半噶啦 ，OK？ 嗱，咁啊，因為我放咗好少水落去嘅啫，所以咧佢好快佢就吸晒水。因為牛肉咧個特性就係吸水吸得好快嘅。嗱，咁咧，就算佢吸水吸得快咧，我哋都要繼續撈啊！因為點解咧？我要將嗰啲油啊，同埋咧嗰啲水啊，完全係俾佢吸收晒。然之後咧，嗰啲粉、嗰啲生粉咧，佢係吸唔到噶嘛。咁所以咧，最後尾咧，嗰啲生粉就負責封實呢啲油同埋封實呢啲嘅水啦，呢啲水分啦。OK， 咁就到期時我一煎嘅話咧，嗰啲生粉咧就會形成一個保護膜，然之後咧，唔單止咧係可以令到咧嗰啲牛柳嘅表面甘香香，即係焦香啊，而且咧亦都因為可以保護到嗰啲水唔會倒流翻出嚟咧，嗰啲肉汁就保留喺嗰個肉心入邊，呢個就係令到呢個現煮現賣可以咁滑嘅一個原理。咁大家可能有個疑問，喂，呢度唔係啊嘛？你落咁多油，咁會唔會我食油又多咗啊？梗係唔會啦，因為油咧佢嗰個密度咧就比水係細嘅，所以咧我哋喺煎嘅過程嗰啲油係會出翻嚟嘅，但啲水就走唔出嚟啦，就俾嗰啲粉困死咗啦。咁所以大家放心，只要你一走油咧，嗰啲油出翻晒嚟嘅嚇，大部分嘅油都出翻晒嚟嘅，放心啊！嗱，咁啊呢一個咧就違反晒大家咧就所謂嘅專業嗰個做法啦。因為點解啊？通常專業嘅做法就係最後尾先封油噶嘛。但我而家咧
我油當佢係醃料嘅一部分。嗱，咁啊喺我講嘢嘅期間咧，嗰啲牛柳咧就吸晒啲水啦。咁而家咧嗱，佢開始咧就起膠啦。嗱，我俾大家睇下，我而家雜質呢個已經係60度角噶啦。有冇水走出嚟啊？冇，啲油都基本上唔見啊，因為佢已經吸得七七八八。咁但係都仲未得嘅喎，我哋仲要撈多陣啊，確保咧嗰啲水同油唔會倒流。OK。咁所以咧，大家話係咪煮食係咪千變萬化啊？千祈唔好一本通書睇到老，總有我哋要學習嘅地方嘅。唔好以為自己好識 ，even 啊我自己都唔係好識，講真啊，我都喺度學習緊。但係咧，因為我有個基礎咧，變咗咧，我能夠一眼睇人哋嘅成品，我都估到佢做過啲乜嘢，8、9不離10，真嘅，講真。好嗱，即係除非啦，有個情況我係睇唔明嘅，就係我根本唔了解嗰個菜系啦嚇。譬如話你叫我去哈薩克斯坦啊，叫我去黑海，即係死海啊嗰啲地方咧，嗰啲民族嘅烹調方法咧，可能我就真係唔識啦。但係我都好有興趣睇佢哋嘅，最近我都睇緊佢哋。哇，原來咧喺譬如話而家嗰個 Georgia 叫咩啊？Georgia 係咩啊？喬治亞係咩啊？即係嗰陣時亞美尼亞嗰啲地方咧，哇！嗰度原來好多鯇魚喎，仲有咧嗰啲鯇魚咧係好鬼巨型嘅喎，條條咧半個人身高嘅喎，哇！我就好想去學佢哋嗰啲燻魚啊、燒魚啊嗰啲，所以我就成日而家咧經常性睇佢哋啊。咁啊嗰啲因為遊牧民族啦，咁所以咧亦都係燒羊，亦都係好拿手啦。好嗱，大家睇下，係咪啦？吸晒水啦，嗱。佢可以有油嘅話咧，佢好容易分開。等陣間我煎嘅時候咧，亦都冇咁容易嚇黐鑊底。OK，搞掂。跟住下一個 shot 咧就直接炒咯喎。等陣間見啊！嗱，好啦，大家先頭咧就已經同大家係分享咗嚇點樣去現撈嗰啲牛肉嚇個方式。咁而家咧就開始炒嘢啦喎。咁啊，先開火，大火燒鑊先啦。咁我之前咧就已經煮咗個餸噶啦，所以咧就鑊有少少油啊。嗱，咁啊一樣啦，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咁啊少少得噶啦，因為先頭嗰啲牛肉啊，我而家先同啲牛肉走油先啊，因為先頭嗰啲牛肉咧就已經好多油噶啦，所以咧油唔需要落太多啊，足夠就得噶啦。好嗱。咁啊，記住啊，無論走油還是煎啊，而家走油，所以我冇閂細火嘅。無論走油還是煎咧，記住啊，唔好亂咁喐啊！我而家咧嗱，最多咧就係面頭嗰啲咧，我就分翻開佢先至搞一搞佢。嗱，跟然之後雜質啦，等嗰啲油咧就油勻下所有嘅牛肉啦。咁呢個時候就唔好亂咁搞佢啊！記住啊！咁啊，每一邊咧大概10零20秒鐘俾佢，咁咧佢就會同嗰個鑊中心咧就嗰個效果咧就好接近㗎啦，可以。嗱，咁啊而家差唔多成分鐘咯喎，我哋可以睇下先，睇下，大家睇唔睇到啊？大家睇唔睇到啊？係咪好容易離鑊啊？係啊，所以咧大家記住啊，千祈咧就唔好手多啊！嗱咁咧，因為我一邊咧我大火咁樣煎佢咧，佢好快咧就會係焦香嘅，咁會係結果係點咧？梗係會產生呢個梅納反應啦。梅納反應係乜嘢啊？咪就係外表香脆，內裏嫩滑咯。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拎起佢啊，因為點解啊？太多嘅油咧，唔係太熟咧。依家呢個時候大概90%度啦。如果太熟嘅話咧，就對嗰個係牛肉咧嗰個嫩滑程度咧就會有影響啊。所以唔好呢個時候唔好整到佢全熟啊，大概90%熟好啦。80%熟其實係最好嘅，話時話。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做乜嘢咧？利用翻隻鑊嗰啲油，咁咧呢個時候就係放幾片薑片落去啦，就係同呢個甘筍同埋西芹咧就飛水 ，OK？ 好嗱，咁我而家熄一熄機先嚇，陣間我落嘅時候一氣呵成再開機。好啦，咁而家水滾啦喎，咁大家記唔記得？我要做呢個即係灼菜嘅時候要落啲咩啊？要落味啊，鹽糖味。咁1羹鹽啦，咁1羹糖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1羹雞粉。點解要落呢3樣嘢咧？因為雞粉咧就可以係令到佢更加青綠嘅，因為有酵素啊。跟住然之後咧。鹽就上味啊，糖咧可以係保持嗰個葉綠素嘅。嗱，咁咧呢個大家要睇住啦，因為咧我一落去就要即刻要撈起㗎啦，如果唔係過熟啊，記住啊。好，搞掂，閂細火先，我而家攞落去。嗱呢一個咧，因為我切咗絲啊，咁所以咧嗰個即係嗰個等陣啊，嗰個芹菜咧就好快熟嘅。咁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咁芹菜咧係好快熟嘅，一轉色咧就要即刻要撈起㗎啦。如果唔係咧就過熟㗎啦。咁我而家切咗絲咧就更加自然啦。OK。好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繼續燒鑊啦，開翻大火嚇。咁呢個咧就最緊要快手嗱，跟住落嚟咧，我要好快手唔可以猶豫啊！如果唔係咧，就所有嘢都過熟噶啦。咁咧，我啱啱咧偷食呢個牛柳咧，好鬼滑，好鬼正，係另一種滑，就唔係嚴重重葉嗰種滑啊！即係加咗好多嘢嗰種滑法。咁就有我哋中式炒牛肉嗰種滑法啦。咁大家都見到我先流走油嘅時候啊，咁咧佢整翻好多油出嚟㗎，係咪啊？咁所以咧，大家咧多啲油醃咧唔緊要嘅，佢一定會走翻出嚟啊。咁你隔走嗰啲油啊，咁自然咧就唔會。嗱，而家呢度都好多油啊，好多油流翻出嚟㗎。咁我等陣間落嘅時候咧，我就唔可以落晒啊。如果唔係就好油㗎啦，真係好多油啊！咁咧嗱，而家見煙咯喎，咁咧少少油起鑊啊！咁咧因為咧第一個份量嘅問題啦，咁第二咧係因為咧陣間落嗰啲牛肉都好多油嘅，所以我而家呢個時候就唔使落咁多啦。咁但係我成斤嘢呢度多唔多油咧？梗係唔多啦。好，爆一爆呢個薑片先。咁等呢個薑片出一出味啊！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將呢個蒜蓉放埋落去，跟然之後炒兩炒，跟住咧落少少鹽，少少得㗎啦，調一調味嘅啫。唔好多啊，因為先頭已經上咗味㗎啦，同埋個份量唔算多啊。跟住少少糖，都係大概1/3茶匙至到半茶匙之間啦，唔好多。好啦，咁一次快炒啦，等佢咧嗰啲味走勻啦。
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牛柳啦。嗱，呢啲油咧，呢啲汁咧就唔好要翻嚇，由得佢。如果我哋倒埋落去咧，又油又多水啊！好，咁其實咧，先頭嗰啲牛肉咧，嗰啲自熱咧，都已經令到佢咧係差唔多熟透噶啦。咁所以咧，呢個時候炒兩炒。嗱，咁啊炒出葱香就基本上就 OK 噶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之前就有朋友話我買咗啲美極翻嚟唔知點算點用，我而家用俾你睇。咁啊炒好咯喎！嗱，將個美極咧喺個鑊邊就好似拉豉油咁樣。哦，搞掂食碗麵。哎呀！嗱，咁我呢個甘筍炒牛柳絲咁就完成啦，快唔快手啊？好快手啊！炒嗰陣時真係好快手噶，可以。咁咧，大家成日咧會見到我炒菜咧，唔係落豉油就係落呢個係美極啊！呢次咧就第一次見我臨尾嗰個畫龍點睛咧就落美極。咁其實咧，我同大家講咧，美極咧同埋呢個係生抽咧，佢嗰種醬油香啊，當你喺嗰個即係最後尾嗰個階段咧。嗰個畫龍點睛咧係有提香嘅作用嘅 ，OK？ 嗱，咁咪有少少水啦，一定有噶啦。咁咧就呢個水嘅份量就無需打芡啦嚇。嗱，咁啊呢個甘筍嗱，大家睇下係咪好乾淨我隻鑊？咁咧嗱，呢個甘筍咧就含有好豐富嘅血紅素啦、胡蘿蔔素啦嚇。咁啊西芹咧咪？呢個西芹係冇錯，西芹咧就有降血壓啦、護心啦，同埋咧健脾開胃啊！呢個係仲有止尿嘅作用嘅喎嚇，大家知唔知嘅？咁咧成個呢個係咪好營養豐富啊？男女老幼都啱食啊！而且咧最緊要嘅就係呢個係西芹嗱，我食一口先，睇下脆唔脆。聽唔聽到？牛肉一般咧，我哋中式炒牛肉，真係牛肉味啊！咁咧，佢不至於好似滑到滑嘔咁樣，但係都依然係有嚼頭之餘咧，仲係好嫩好滑㗎。咁所以咧，呢個餸幾開胃嚇。又能夠係可以令到大人小孩都有，因為大人細路都會有係呢個健康嘅吸收嘅元素啊。咁嗱呢個咧就好簡單，重點就在於醃牛肉，記住啊，明唔明白？嗱，咁最後尾咧，我呢個畫龍點睛呢一度咧，我先頭就落咗美極嘅，但係其實如果大家唔中意美極咧，落生抽都一樣。咁當然美極有個特別嘅香味啊，嚇。咁啊，呢個就同生抽咧就係兩回事嚟嘅，但係兩樣咧兩個做法，即係臨尾落去畫龍點睛呢一個做法咧，咁就老式粵菜咧嘅師傅咧就成日都會用嘅。咁啊新式嘅我就唔知啦，畢竟咧我都已經脫離咗行業幾十年啦。咁就先頭我講到咧撈牛肉嗰個部分，咁嗱今一次咧就大家見識到我點樣去現撈現醃現賣啊！現煮現賣啊！咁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傳統咧農家菜嘅一個手藝嚟嘅。咁而家咧就好多城市人因為唔係成日開飯啦，咁變咗咧就好多嘢咧就唔記得晒啦。其實我哋以前啊講緊幾十年前嘅香港都家庭主婦都係咁做嘅。不過而家咧就因為食得多出邊啲嘢，就成日覺得咧出邊啲嘢好好食。但係其實大家咧可以改變一下，試下我哋一個古老嘅一啲方法。唔一定要落蘇打粉先滑嘅 ，OK 得唔得？但係呢一個滑法咧，就同我哋落蘇打粉嘅滑法咧就唔一樣嘅。蘇打粉咧，佢就完全係令到呢個肌肉紋理係破壞晒，然之後你食落去嗰種感覺嘅滑。而家咧，我呢種傳統嘅醃法咧，就係
既係保留佢原味之餘咧，亦都可以令到佢有咬口之餘咧，同時間係好嫩滑嘅。嗱，有兩個要注意嘅，第一個撈嘅時候咧，咁成日我哋講風油咧，咁大家見到我呢一次撈牛肉係冇風油嘅，唔係做風油嘅動作，而係提前落油，而且落得頗多呢一個咧。如果大家已經係試過同我即係跟住我做嗰個醉雞鍋，就知道嗰個落得多油去醃咧，生粉油鹽啦，即係生粉油啦，鹽就唔算啦嚇。咁咧，大家就知道個威力喺邊一度啦。咁就無需要懷疑我呢個醃法係會唔會唔滑嘅。我成日都講嘅，只要你跟住試一下就知我有沒有。大家打嘴炮係冇意思嘅，大家話係咪？好啦。喺走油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係只需要去到8、9成熟咧就夠噶啦。因為第一，我再去飛水再炒嘅時候，中間咧有幾分鐘嘅時間咧，其實嗰啲牛肉自熱咧係會令到佢自己熟晒嘅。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咧就係因為咧，如果我哋一開始過熟嘅時候咧，就其實咧我哋炒出嚟而家呢個 moment 啊，而家呢個組合咧就會過爐噶啦。咁過爐大家都唔使講嘢啦。就一定韌啦，大家話係咪啊？嗱，呢一個咧就唯一咧就係我哋古法農家嘅醃法呢個係現煮現醃現煮現賣嘅一個大家都需要注意嘅地方嚟嘅。OK 得唔得？好啦，咁至於呢個甘筍同埋係西芹嘅處理咧，因為我兩樣嘢都切咗絲，所以大家見到我先頭好快手嘅，比平時咧。我灼西芹咧仲要快10零20秒嘅，點解咧？因為我切咗絲啊，係咪啊？咁嗱，先頭我試喺鏡頭面前試俾大家睇啦，係咪好爽啊？聽到聲㗎，係咪啊？咁咧，大家要記住咧，唔好理佢熟唔熟。其實咧，甘筍同埋西芹咧生食都冇問題嘅，所以大家完全唔需要去考慮佢到底熟定唔熟。你唯一要考慮嘅就係佢口感點樣，得唔得？好啦，既然我要考慮個口感嘅時候咧。同埋仲有賣相，咁既然係咁嘅話咧，我哋就一定要長期即係要落足眼力去觀察，佢一轉色就即刻要起㗎啦，西芹一轉色即刻要起㗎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佢會最後尾炒出嚟會啞色嘅。嗱，大家睇到我而家有冇啞色啊？冇係咪 ？OK 得唔得？咁其實呢樣餸唔難炒㗎，唯一就係都係嗰句啦，你醃得好，你就個餸咧就已經成功咗一半㗎啦。咁呢一次咧，我就冇俾大家睇我點樣切甘筍絲，點樣切呢個係呢個係西芹絲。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我將來再喺第二個影片裏邊再加插翻呢個環節。OK，咁我亦都唔希望，其實講真啦，冇乜必要咧，我都唔希望阻住大家時間嘅，好嘛？咁係咁多啦喎，好食喎，去食飯啦，係咁啦，拜拜。